終於嚟咗7粉係咪，龍頭？係啊。攰唔攰啊？嚇？攰啊？買雪糕，等陣先。我個銀包未攞，我唔記得攞銀包。銀包喺架單車度啫。頭頭第一次踩單車出馬路啊！今日我哋嘅目的地係去7粉。我哋停喺度 ，stop 呢條線，呢度 stop，呢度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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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op，OK。咁咧，我哋等一陣咧，話過就過咯喎。OK，ready， 3, 2, 1, go。喂，踩馬路咧有啲咩要留意啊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睇睇後邊嘅車會唔會去你度？如果有一個嘢 block 住你前，如果係一個中轉位，你要睇下有冇啲車會轉入去，同埋有冇啲車轉出去。係喎 ，OK，Thank you，Thanks for your sharing 啊。OK，let's go，我哋去買雪糕食。